如果有啲朋友想揾棟單間獨戶，自己住一層，剩低嘅用嚟出租屋嘅話，呢間好撚適合你。啱啱新建一間屋，介紹俾你話，呢間屋咧用嚟收租再加自住，好合適咯。佔地130幾方，我哋呢塊地睇得到係好風靜嘅。呢度就漏咗一個房間，呢個位置就做咗一個中空大廳。呢個中空大廳呢，到時候可以俾人做一啲小型加工作風亦都 OK， 或者呢度到時候整個捲閘喺呢邊亦都可以開車入嚟嘅。唔啱嘅話，倒埋佢水泥，做多幾間房，用嚟收租都 OK 啊。2樓呢邊佢係做咗半層嘅，咁一共左右兩邊房間。呢間呢可以做成2房1廳又得，做成1房1廳又得。呢層就我哋3樓啦。3樓一共係有5間房間嘅，5間房間都係好大一個尺寸。我哋睇得到每間房間一個透光係 OK 嘅。呢度呢就電梯井，電梯上嚟之後就可以嚟到3樓噶啦。每間房間可以設計成1房1廳又得，或者係大套間房亦都 OK。3樓有5間房間，我哋而家上4樓睇睇。4樓同埋3樓都係一共有5間房間。咁我哋啱啱數過啦，1樓1間房間，再加一個中空，2樓2間房，3樓5間房，4樓呢度5間房，一共有13間房。你如果係中空嗰度倒埋佢，可以整10幾間房間嘅。我哋睇到呢個屋主真係用足料嘅。首先鋪貼之外，我哋好少見到有梯間做2個大玻璃窗嘅，啲錢就使喺呢度啦。所以成間屋係好通透嘅。我哋而家呢度係5樓呢一層，5樓啱啱同大家講過啦。我哋呢一層呢係用你自己住嘅，電梯可以上到嚟，呢度就係我哋門口啦。去到呢層你可以完全自己住，下邊嘅話俾父母收租就 OK 嘅啦。呢層呢就2間房間，左右各1間房間嘅，成層130幾方，就咁單呢個廳都有190方嘅一個廳嘅啦。因為業主佢當時計劃呢層呢就用嚟接待啲朋友，所以呢就開放咗廚房。如果你到時候想自己住嘅話呢度砌翻佢 L 型嘅廚房就 OK 嘅啦。咁嘅出租，你考唔考慮呢？又可以收租，又可以自住嘅喎。